白色車，最麻煩就係呢啲啊，啲瀝青一粒粒嗰啲咧，成車都係嗰啲瀝青。成車麥屎啊嘛，而家要起晒佢先做拋光。但係呢啲藥水咧好拿手㗎，所以一定要一對防腐蝕性液體嘅手套。咁我哋準備一個海綿啦，呢個就係起瀝青嘅藥水，不過揾個廢物利用咗呢個杯嚟載啲液體咯。我哋倒落去啦。倒少少先，唔使好多嘅其實，少少咯。呢個海綿咧，多到啦，就搽落去啊嘛。佢甩咗出嚟開始啲瀝青，咁樣就起咗啦。大致上嗰啲瀝青已經清咗90%啦，咁啊剩翻嗰啲就開磨機打瀝清埋佢。好快會起到，好，出嚟嗰啲就咁。好搞嘅藥服，不過佢喺大陸噴油咧，浸油好薄，要用慢機先可以打磨。